走，拍拖東豪衝。我係警告你溫柔啲對我部車，啱啱保養完。哇！快咗少少，唔好意思。婆媽媽咁。好攰。其實喺邊個 moment 咧，覺得我呢個女仔都仲 OK 嘅。當我第一次同你出去食飯嘅時候，我坐你副駕，哇！呢條女比優又狠，切線又快，睇位又準喎，不得了，真係收放自如。最多係假啦，夠啦，放啲音樂嚟聽下。拍拖梗係聽譚詠麟啦。搞錯，周杰倫啊，譚詠麟呢部車好似絲滑咗。係咪咧？啱啱保養完嘛，老細。嗱，係咪情緒價值俾到位啊？有邊個女仔可以試得出老公同埋男朋友部車唔同咗嘅？有邊個女仔可以同時有老公同埋男朋友啊？你唔好理啊！執嗰部車又真係幾滑喎。係嘛？嗱，呢樣嘢我係認嘅。我老婆呢樣嘢真係犀利嘅，開得出。我再考下你啦，部車有啲咩變化，再睇掂真啲。老車翻嚟，第一步係挖煤，第二步游水，全部規矩嚟嘅啦。喂，識啲嘢嘛？好嘅老婆，老公嘅愛好肯定有所涉獵噶嘛。你老公我都幾多愛好喎。但係你講啲出得街嘅。我覺得每一腳踩落你都好絲滑啊！我覺得靜咗、順咗、爽咗，靜順爽，莫非係？美孚有黑金潤滑油啊！老公，我對部車嘅動力要求好高啊！揀副好嘅油陪我哋叱咤江湖啊，真係幾緊要。平時我哋全家一齊長途跋涉啊，又夠慳油又夠穩定，同嗰啲兄弟出去跑山啊，性能又夠安心，真係正。屌，你講咁多，你可唔可以順手保養埋你寶貝女嘅座駕啫嚇？有玩具咧就唔要屋企啊嚇，唔使你屋企啲嘢噶啦。靠邊你同我落車？教我做嘢落咯，脾氣啊！個係車尾真係成日覺得我發脾氣，我要買好啦。嗱，不過呢家嘢係家庭開銷嚟嘅，家庭用車，你記得埋單啊，報銷。喂，唔好咁孤寒啦，老實收埋幾多司機啫？都唔收司機嘅真，從來冇司機。我唔貪你嘅最多。順你一成都冇面過年啊！唉，真係小氣到不得了。